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阿 Jo，今日第一次同大家見面。如果你嘅人生目標係追求快樂嘅話，咁你注定會好痛苦。甚至乎我咁講，你過得唔快樂，反而係一件好事。點解呢？因為從生物學角度嚟講，大腦嘅構造唔係為咗你要快樂啊，係要令你可以生存落去。試諗一下，如果我哋啲祖先日日都係喺度吃喝玩樂嘅話，佢哋一早就俾啲獅子食晒啦。所以焦慮、恐懼、唔滿足呢啲令到我哋好唔舒服嘅情緒，其實就係人類嘅基因嘅一個原廠設定。佢就係好似一個警報器咁樣，時時刻刻提醒我哋要未雨綢繆，時時刻刻逼我哋要生存落去。快樂其實係大腦俾我哋嘅短暫獎勵，好快就會消失。而成年人終極追求嘅目標並唔係追求快樂而係追求我哋內心嘅平靜。當我哋接納每一個情緒嘅起伏，保持內心嘅秩序，當你唔再執着要快樂嘅時候，反而會比較容易快樂你認唔認同呢？今日分享係咁多，拜拜。